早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日2026年嘅2月26號，好耐冇同大家發片啦。咁個發片嘅原因就好簡單嘅啫。咁琴日咧，某人咧就宣布一啲嘅政策啦。咁我睇一啲嘅報章啦，今朝都睇就翻睇就翻睇啦。咁我發覺有啲嘢對我嚟講好似唔關我事咁樣。我先講個背景先啦。咁我係一個退休人士啦，咁我太太係家庭主婦啦。咁咧，我哋嘅問題就係，其實佢所嘅叫派糖係嘛？叫派糖，我唔知嗰啲咩糖咪砂糖定咩啦嚇。咁我睇嚟睇去，對我哋呢類人咧係完全一點幫助都冇喎。點解咁講咧？嗱，首先佢派嘅嘢對我嚟講，因為佢嗰啲譬如長生津啊，我未夠年齡啦，夠年齡都冇用啊。因為喺呢20年裏邊咧，有 MPF 2000年開始到齊，咁啊我都供咗20年啦。咁而家我諗一般人供完20年都有些少嘅，咁但係我又未夠年齡攞喎，我未夠65歲喎，又唔可以攞喎。咁我退休嘅時候就靠我之前嘅積蓄。老實講啦，積蓄幾多大家都知㗎啦。香港生活係咪先？我早年供樓，咁你諗下啦，養細路、養家庭，咁你諗下有幾多積蓄啦？係咪？琴日所謂派嘅嘢，綜援出雙糧啦，長生津出雙糧啦，生果金又雙糧啦。稅又話有啲叫做咩啊？將個免稅額提高啦。咁我都冇返工，我退休人士啊嘛。咁你諗下一樣嘢，其實咧仲有個問題就係、有一樣嘢我有少少嘅，好似施捨俾我咁樣咯。係咪5嚿水嗰個差餉啊豁免？而家差餉幾貴你知唔知啊？雖然我住嘅地方唔係一啲好旺嘅地方，唔係一啲好貴租值嘅地方，但係500蚊，老實講，即係都唔知係施捨俾我哋係咩啦。咁我諗下諗下，其實呢一份呢一個嘅宣讀啊，叫做琴日嘅宣讀，仲有啲人會瞓着覺，聽聽下都瞓咗覺。我冇睇㗎，我冇睇，我聽㗎咋，我唔係聽佢喎，我聽 YouTube 咧，我睇新聞咧，有啲人就話新聞有講嘅，話啲人聽下瞓咗覺。其實點解要宣讀咧？因為你依家好多時嗰啲咩什麼嘅 paper 都冇人睇㗎咯。你一早已經出好晒啲 paper，你擺上網，大班人睇，咁仲讀咗晒時間喺度，咁我專讀就讀啦嚇。咁呢啲可能佢哋嘅有啲表演欲可能想懲罰下某啲人去瞌眼瞓啩，咁我唔知啦。呢個唔關我事嘅嘢。我就聽完之後嗱，其實咧我嘅針對性唔係因為我有冇得着數，而係好多時嗰啲市民講咗好多年㗎啦，家庭主婦啊，佢貢獻咗一個社會，一個家庭，咁家庭主婦，佢咩着數都冇，MPF 都冇㗎，咁你會照顧佢哋啊？冇啦，係咪？咁就喎，最近今年咪加咗啲醫療費用嘅。我同你講，我之前啲專科覆診咧，我係80蚊嘅啫，而家係250。就睇一次咧，因為我有幾科要專科，呢年紀大機器壞啦嚇，唔係呢樣唔妥，嗰樣唔妥啦嚇。咁啊三高治不眠，冇一樣都有兩樣，冇兩樣都一樣㗎啦嚇。咁梗有啲嘢唔妥嘅，你諗下啦，醫療費用你又加。好彩我呢幾日我嗱聽我把聲有少少變咗，我去睇西醫，一睇呢個西醫都算 OK 嘅，3日藥400幾蚊。我睇咗一次唔好喎，我今日再去睇，啱睇完翻嚟，咁你諗下啦，
邊個同我比啊？咪食老本咯，之前係積蓄咯。所以我琴日睇完之後，我今朝聽埋啲新聞啊，聽埋電台啊，咁我就諗起我就諗起嗰個成語係四個字嘅，都係嗰個問題啦。一字開頭，一無是處。拜拜。